有啲人就會話你做一個 startup 之前咧，你 make sure 你要即係知道個 market 有幾大啦，你要做 enough 嘅 research 啦，你要知道你係咩 competitive landscape 啦。咁你可能另一班人嘅講法就係話唔係 just do it， I mean 如果你想做嘅話，即係就去做啦，因為 startup it's now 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呢兩個你認真啲諗，可能其實係有 conflict 嘅。咁即係我要即係 just do it 啦，定係其實我要做好多 research 咧？你而家創業幾年啦 ？Looking back， 你諗唔諗到一啲 misconception？你係想同大家分享㗎？我覺得我嗰陣時候聽到好多嘅就係、其實你咁細個，你可能20幾歲就開始做，咁你點知個 market 點樣嘅啫？你點知有冇對手嘅啫？你做咗第一個 product 出嚟賣到啦，咁你有冇錢繼續做落去，或者可以做到幾大啫？喺我嘅諗法就係、其實冇㗎，你做得太多 research 反而你會驚，你會驚自己點夠嗰啲最大嗰啲 player 去冚，無論係香港定係其他國家去冚，你越嚟越驚，你去當你20幾歲嘅時候你就唔會開始㗎。所以我覺得呢個 misconception 就係、其實你可以做到嘅嘢係有限，咁去到一個位就要決定 go on no go。如果 go 嘅話咧，就 never look back，因為你知道一定會遇到一啲會令你動搖嘅 moment。Naivety is power， right？ 就係有時你唔知道嗰啲嘢，可以係一個motivation 嘅來源咯。你已經放咗好多 effort 入去，但係都冇成果出嚟嘅。你點樣 deal with 呢啲懷疑自己嘅 moment 咧？我覺得呢樣嘢係超 common，我都係好多時候問呢個問題，即係講真，唔好放棄，同埋所謂嘅 pivot 或者轉，究竟點樣去攞個 balance 啫？其實我自己第一次 startup 咧，其實係大學嘅嗰陣時候好成功嘅，未 launch 已經好多人都覺得個產品好正。我做一個智能家居嘅 device 咁樣嘅，咁嗰陣時因為啱啱 Siri、Amazon、Alexa 啱啱出嚟啦，咁所以就可以一部嘢可以令到啲好舊嘅啲 appliances 都可以用到 Siri 咁樣。類似係咁樣嘅 plans 賣咗嘅，成功 exit 咗嘅 ，launch 未 launch 嘅。咁翻嚟香港啦，做咗一陣即係 trader 之後咧，我係出去第二次嘅創業啦，我係做外賣 platform 嘅。咁你一聽外賣就知，即係凶多吉少啦，係買一個 lunch box，可能係50蚊嘅，咁然之後我哋 mark up 到55蚊，咁但係你話5蚊嘅 margin 高唔高咧？5蚊已經少啦，仲要係可能係你有 payment gateway 嘅費用啦，仲要有啲 packaging 嗰個盒嗰啲紙盒啦，俾埋餐具啦，其實計埋可能一個飯盒先賺1-2蚊。最差嘅係你買咗50個飯盒之後，有一個人就話：喂，個 portion 太細喎，話啲蒸氣有啲濕喎，要退錢喎，咁你就退50蚊俾佢啦，咁你就濕埋呢一個錢。咁基本上你咁樣諗就係你個 scale 好細嘅時候，基本上冇可能可以賺錢。我好記得我 pivot 個 moment係點樣咧？就係我係翻公司，我同我公司嘅 developer 佢哋講就話：喂，我哋真係冇做呢個，我有一個新嘅 idea 去做。但係我覺得嗰陣時我哋個 developer 冇嚇真嘅，佢就即刻話：好啊，做咩啊？佢哋好似去做 excited 咁樣。係啊，咁嗰個 moment 我都知道，其實大家可能係啊，嗰個諗法可能都一樣啦，都覺得係即係要 pivot 啦。嗰陣時你話係咪真係好有 benchmark 或者好有 metrics 知道幾時要 pivot 幾時要繼續咧？其實唔知，周圍睇 long term 啦，即係你要諗一啲嘢就係如果你做嘅話 in long term 你會 regret。如果你好多嘅 decision 咧，即係 think long term 就係我做多10年，我仲係做呢個外賣嘅話，我會唔會 regret？ metrics 嘅嘢咧，你有好多嘢可以收集到，但係最後我覺得佢唔係一個 defining push factor 去令你去轉或者繼續留低。係一個 mission oriented 嘅人嚟嘅，即係我太多會成日喺度諗，點解要做呢啲嘢啦？你會唔會去考慮 mission 嘅？咁當然啦，我會即係 set 一個 mission， 我甚至一個 vision 俾成間公司啦。但係其實坦白講，我反而係一個幾 adaptable 嘅人嚟嘅，即係會覺得其實轉都係好正常一件事嚟嘅。我會自己同自己講，有啲咩係我覺得係唔會轉嘅，我覺得係一路都落去嘅。咁呢個就 fix 咗啦。咁我好難 bet on 一啲成日轉嘅嘢。反而另外一啲嘢就係唔同嘅 circumstances，我會一路轉。咁我會俾自己兩樣嘢咁樣，即係例如我哋自己咁樣啦，會講話如果我覺得 business communication 係一樣唔會變嘅嘢，同 engagement 呢樣嘢係唔會變嘅嘢，咁呢個就 back 落去嘅嘢。但係會變嘅嘢係咩？就係其實佢 format 可能會變嘅，可能以後會好 AI 化，或者以後會好 video 化，或者唔一定再用嗰啲 social media 都有機會。咁呢啲就係我未必會相信佢唔變嘅嘢。咁所以我覺得你分兩個咁樣去變，即係去睇嘅話，就會 long term 少少。啲 problems、customer problems、user problems、user behavior 係 constant 嘅，但係啲 solution 就永遠會有新嘅 generation 出嚟。即係我成日同大家講就係 bet on， 即係一啲嘢你覺得係唔會 change 嘅。over 10 years， 即係好多人咧成日都好中意 predict 個 trend 啊，即係 predict 未來可能 AI 會 take over 未來crypto Web3 一樣嘢。但係其實我覺得冇人係真係可以 predict 到5年甚至10年之後嘅 trend。咁反而你有啲咩你覺得係呢樣嘢係 fundamental， 你就 bet on 佢，然之後去 adapt to 個 trend， 反而更加好嘅一個選擇。你點樣 build up 一個 technical 嘅團隊？你有冇 advice for 其他可能 sales product 比較 strong 嘅 founders？ 你 fundamental 一開始嗰幾個人真係好重要，即係嗰3至5個人基本上係 define 咗你好多 technical 嘅 culture。
你如果本身對 technical 唔係好熟悉嘅話咧，其實你揾一個超級信任嘅人，你真係心底都覺得好叻嘅人係好重要。叻唔係淨係對 technical knowledge 叻，係佢去分享自己嘅 knowledge 都叻，去教一個新嘅人都叻，又或者佢自己去不斷地去進步。第二步就係其實自己當然都要成日都去睇多啲，做多啲啦。即係如果你唔識嘅話，我成日都會有啲 session 咧，同我 tech lead 坐低，可能話喂，你當我係一個乜都唔識嘅30細路仔，你重新 walk me through 一次，就係你哋一個 sprint 或者一個 quarter 做嘅嘢後邊嘅 logic 係點樣，即係唔會 go by feature by feature。咁但係佢哋都會即係同我去講啊，去傾咁樣咯。咁你話我嘅 feedback 有時候係咪好 valid 咧？都未必，因為我始終唔係一個超級 technical 嘅人。咁但係有時候就喺度 discussion，大家反而會各自都 brainstorm 一啲新嘢。即係雖然好多人都有 voice 執過呢樣嘢，但係個重點就係我覺得仍然有好多從事可能 startup 或者 software 嘅人咧，都真係好 short term。佢可能揾到第一個 1 mil 嘅美金，佢就已經會諗緊點樣去自己去做，點樣唔會去同人哋去 partner 或者 collaborate。第二個問題就係即係大家都係比較 close 呢樣嘢。最主要成因就係因為其實個成功案例唔高，即係大家就會覺得哇，做 startup 你難得去到呢一個咁樣嘅 profitable 嘅地步，或者一個真係 revenue generating 嘅地步，我梗係即係 cap 咗先啦。我仲點樣去諗到第時會 grow 到10 mil、100 mil 甚至係一個 billion， 所以就會比較 short term 同埋比較 close。咁如果你問我期望係咩咁，但係當然就係其實大家都唔好怕啦，因為講真你有啲嘢 share 晒俾人睇又好，你仲即係益下人哋又好，同人哋 partner 咁樣又好，其實大家都係 win-win 嘅 ultimately。有啲時候做生意或者做 solution 做 startup 等等都好啦。你唔 invest 咧，你唔一開始去俾一啲嘅 capital 或者俾一啲嘅 pressure 咧，你係唔會有一個 long term 嘅 growth 嘅。咁所以我覺得要捨得喺呢個位度做咯。From competition to collaboration, cooperation, right? Yeah， 我自己就好 open， 可能一個印度嘅 product manager 做一間好 random 嘅B2B 嘅 startup 嘅，我會同佢傾啦。有一個可能讀緊香港大學嘅做緊 computer science 嘅，佢 year one 嘅啫，但係佢想知道其實 startup 係點樣，我都會同佢去傾咯。然之後一啲可能係好 senior 嘅50-60歲嘅，但係佢做嗰啲公司係好 traditional 嘅，我都會喺 LinkedIn connect 就同佢去傾。當然你哋balance自己時間同埋你希望即係個 goal 係點樣，但係好多時候真係會 unexpectedly 喺呢啲人身上會學到好多嘢，我都希望我可以令到佢哋學到嘢咁樣。That's a good example. Cool. Hey, Hansen, fantastic.